다 동마들이랑 아주 사람끼리 신신난gen기 러주계의 신예首先要問候透過網絡喺度觀看嘅上師善知識、真騎大眾們，仲有喺世界各地嘅法友，咁問候大家身體健康，大家好。我哋呢堂課喺時間上咧做過都好多次嘅時間調整啊，咁希望之後呢幾堂課咧就可以講完。咁講課之前，法王想有2點係去講一講㗎。咁就第一點就係戶主創古寧波車，而家喺醫院裏邊。病情呢係稍為有啲危機，咁所以大家喺呢幾日裏邊呢，創古寺同埋各個寺院所有嘅僧眾都盡力嘅不停咁樣係修法。咁法王今日呢，亦都特別做咗呢個修持同埋回向。咁同時呢度亦都希望大家一齊係回向祈願，希望創古寧波車係能夠盡快恢復健康。咁呢個就係法王認為呢個就係大家嘅希望。咁請大家都係一齊咁樣去祈願。咁第二點呢，法王想講嘅就係戶主創古寧波車，可以話係突然咁樣病咗啦。咁大家心中呢，可能會都係感受到咁呢啲上師佢哋示現咗咁樣嘅生老病死等等。事實上呢，其實係一位祖古化身，佢能唔能夠住世，其實亦都係取決於我哋弟子夠唔夠福報。一般我哋會話，一個人如果一般人係要住世嘅話呢，如果佢嘅就算一般嘅人咯，係要能夠同其他嘅人係可以同其他人長久咁樣喺埋一齊呢，都要有相同嘅善業力，更加唔好講係一位具德嘅上師。我哋想呢一位具德嘅上師係能夠長壽住世，我哋更加係要大量培養自身嘅福德，我哋咁樣先至能夠呢，係能夠祈求到同咁樣相等同嘅
咁樣嘅一位巨德嘅上師，能夠祈求佢能夠長壽住世。所以透過呢次仁波切嘅咁樣嘅示現，法王有一個諗法，就係呢：今年我哋嘅護主慈氏大師徒仁波切，同埋仲有國師嘉策仁波切，佢哋兩位呢，亦都係70大壽，70歲。當然啦，各自嘅佢哋嘅自己嘅立班同埋寺院呢，都有舉行各自嘅一啲活動、慶典等等。但係法王覺得呢，我哋整體江倉家珠內外所有寺院，亦都應該呢，係要為咗代表對我哋對呢位兩位仁波切嘅感恩，亦都要向呢兩位仁波切係獻供。咁呢個係法王佢嘅感受，呢個係法王佢尋日嘅新起嘅一種感受諗法。咁但係具體係點樣執行呢？要咁仲未有好清楚嘅諗法，因為首先要有好清楚嘅日期時間。舉例就係可能係可以係喺天降日嘅時間，可以透過網絡，或者係透過祈願法會嘅時候。當然祈願法會嘅時候，祈願法會係幾時開始都未確定。但係如果祈願法會唔係今日嘅話，唔係今年嘅話咧，都冇辦法。仲有要確定嘅咧，就係喺邊度舉行，同埋獻供嘅方式係點樣，呢啲都係要再討論嘅。但係咧，我仍然都係好想先咧，將我自己有咁樣嘅諗法咧，就先同大家去分享。特別咧係在座嘅係有咁多嘅上師善知識珍重，咁相信各位咧都有好好嘅一啲諗法。如果有嘅話咧，亦都請大家分享出嚟。呢個就係法王想講嘅兩點啦，就係以上嘅呢兩點啦。咁上一堂課裏邊有講到妙行解脫呢個傳記裏邊第32個頌文，以虔誠力自利利他之法，入邊有講到桑傑巴珠嘅注解啦，但係有啲內容都未講完，所以今日咧就要想去講完佢啦。但係為咗係等大家複習一下啦，咁再重溫一下32頌嘅頌文。根本可依之上士，確為三寶之體性。因我深明其具備三身五智之故，而有於我身靜觀之人，此乃我妙行之一。咁上一堂裏邊亦都有講過，今堂亦都會再提及。法王米覺多傑係佢嘅上師嘅虔信力相關嘅內容。講完呢啲內容之後呢，再會講講桑傑蓮巴嘅呢個銀製嘅聖像帕朗嘛，就係虛空尊。呢度都再想講一講，簡單講解下四座上師相應法。咁喺後日嘅課程，咁法王想簡略咁講一講加瑪巴嘅黑寶院嘅歷史。
然後咧再講解3、4個頌文咯。咁桑傑巴珠嘅注解裏邊有提到，咁呢有啲內容啦，其中就有提到啦，有啲人就話啦，嗰陣時咧就好多人講，好多人咧喺米覺多傑法王身邊耐啦，佢哋就會話自己做咗好多禪修學習，但係呢啲人咧唔好話佢哋係會為來生去諗，其實佢哋喺今生啊，其實連一點點嘅羞恥之心都冇，可以話咧係將佛教同埋將加瑪巴珠，即係加瑪巴嘅傳承嘅臉啊嘅面子啊，都丟光啦。咁法王米覺多傑身邊點解會有冇辦法會唔會有好嘅學生、好嘅弟子呢？個原因喺邊度呢？咁呢啲人呢，之後就繼續講啦。其實都係因為咧加瑪巴對呢啲弟子係太好啦，就係話當弟子犯錯嘅時候，佢唔單單唔會責罵，亦都唔會去懲罰佢哋。甚至啊，仲賞賜佢哋，俾好多嘢佢哋，同埋亦都會俾一啲名分地位佢哋啊。咁所以咧，可以話啦，呢啲身邊嘅人啊，可以話係被法王去縱壞咗。所以呢嗰啲人就會講啦，總之法王身邊嘅呢啲人呢，全部係一啲咧好壞嘅人，可以話係都係一啲惡毒壞嘅人啊，冇一個咧係如法嘅弟子啊。就係話啦，絕對唔會啊，有一個如法嘅弟子。咁啊就話法王身邊絕對咧都係一啲惡毒嘅人啊，唔會有呢個如法嘅弟子。咁桑傑巴珠咧，其實自己亦都係法王米覺多傑嘅侍者。咁其實佢咧亦都係咧係一個有嗰句講嗰句嘅人啊。咁所以佢自己嘅諗法係點咧？咁桑傑巴珠就會話啦，法王米覺多傑身邊嘅呢啲人或者係身邊嘅侍者弟子，會有咁嘅情況咧，並唔係法王米覺多傑嘅問題。呢個唔係由法王米覺多傑造成嘅。其實咧，法王係冇，唔係因為法王冇教佢哋佛法，亦都唔會話因為法王冇話俾你知要止惡行善，冇話同佢哋講因果。但係桑傑巴珠就講啦，法王就算俾佢哋再好嘅上妙法味，就係佛法甘露，但係咧佢哋都係一啲都冇興趣㗎。所以就算係再殊勝、再好嘅呢啲佛法，法王擺喺呢啲人面前，俾佢哋都好啊，佢哋一啲歡喜心都冇。佢哋淨係喜歡嘅咧就係世間嘅榮華富貴，就好似豬同狗只係會鍾意糞便，所以佢哋對於呢啲天人嘅甘露啊，佢哋係完全係唔鍾意。但係呢個比喻咧，可以話係過去藏族文化裏邊嘅一個比喻咯。而家嚟講咧，而家要餵狗餵貓咧，餵嘅嘢食咧就好貴啊，就唔係好似以前咁。但係總之呢個比喻就係話啦，就係一個人如果佢唔鍾意食嗰樣嘢，佢唔覺得嗰樣嘢係有味道嘅話咧，你再點俾佢，佢都唔會想食㗎。所以法王米覺多傑身邊嘅嗰啲人嗰啲弟子，其實
都係一直咧係法王米果多傑都係一直係俾緊佢哋好多佛法上妙嘅法味，但係佢哋一啲興趣都冇。咁佢哋之所以會有咁嘅顛倒嘅行為，係因為咧，佢哋將輪迴嘅痛苦視為快樂，然後咧就將各種就係將各種好似同毒藥同火鬱一樣嘅，即係燒緊着火嘅山洞一樣嘅呢啲妙玉咧，佢哋就反而視為咧甘露同埋好似天人嘅宮殿一樣，咁係完全顛倒嘅。咁另一方面嚟睇啊，其實佢身邊呢啲弟子呢啲人，佢哋過去生裏邊咧，佢哋會有咁樣嘅業力，有咁嘅情況，主要係因為佢哋過去生裏邊咧，亦都係曾經咧對好似法王咁樣嘅聖者生起過邪見，至於佢哋嘅直接嘅異熟果就係要投身到惡道去受苦。但係等流果係咩咧？就係咧，就係導致佢哋而家你見到嘅行為，就係因為過去生延續落嚟嘅行持不善嘅習氣，所以就導致到佢今生嘅咁樣嘅行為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咁仍然都會有人會有問題啦。佢就會問啦，咁呢啲人其實係咁顛倒啊？佢咁樣去做惡嘅呢啲人，點解法王米果多傑仍然都要對佢哋咁慈悲呢？因為對於咁樣嘅呢啲惡人，其實點解仲要對佢哋咁慈悲嘅話呢？咁樣反而係咪會令佢哋繼續喺度做惡呢？如果有人咁樣問嘅話呢，桑傑巴珠就話啦，會有咁樣嘅疑問啦。咁就係其實如果你係因為妒忌而去問嘅話呢，咁就另作別論啦。因為好多時候呢，可能就係話你喺米果多傑身邊，你得唔到呢啲榮華富貴，咁所以你見到嗰啲人呢，喺法王身邊得到咗呢啲好處，呢啲榮華富貴，咁你就生起呢個妒忌，咁之後因此你生起咁嘅疑問啦，其實就係冇咩可以答到你噶啦。但係我哋再睇翻法王米果多傑，佢對呢啲人嘅慈悲同照顧啊，最主要嘅原因係咩呢？就係因為佢呢啲身邊好多嘅呢啲人，佢本來咧只想要得到嘅就係今生嘅榮華富貴。咁所以對於呢啲只係想要得到今生榮華富貴嘅人嚟講啊，咁呢個就係佢唯一可以同佢哋結緣，然後將佢哋帶喺身邊，幫助佢哋解脫嘅咁樣嘅一個方式。亦都就係話啦，法王米果多傑其實就係透過佢哋啲人想要嘅嘢，之後給予佢哋呢啲東嘢啦，之後就令佢哋可以喺佢身邊啦，同法王結緣，從而幫助佢哋解脫。呢個係桑傑巴珠係咁樣理解，咁樣認為㗎。咁所以就話咧，因為呢啲人咧，其實佢哋而家想要嘅就係呢啲嘢啦，就只係我呢啲嘢。咁所以就係因此咧，呢個係只係而家唯一可以幫助佢哋嘅方法，就係令佢哋可以喺法王身邊嘅方法。除此之外咧，就再冇其他方法啦。咁另一方面嚟講啦，其實嗰啲人咧，
佢哋之所以係可以喺法王身邊，喺法王米各多傑身邊享受到呢啲榮華富貴，亦都係因為咧各自佢哋過去生嘅業果，呢個係冇辦法改變嘅。咁所以法王米各多傑冇辦法可以話就話哦，你唔可以留喺我身邊，佢係冇辦法㗎，阻止呢一啲事情。呢啲係因為佢哋過去嘅福報，所以佢而家得到呢啲嘢啦。呢個就有啲好似就係法王知道過去咧喺優陀賢王，佢即將要去到嘅一個地方咧，係會令到佢遭遇呢個命難嘅，但係法王都冇阻止佢。法王反而係跟呢個大王話：大王啊，自己嘅業係自己要承受嘅。呢個就係咁樣嘅一個比喻，同呢個公案故事係一樣嘅。所以從呢一個方面嚟講咧，因為呢啲人佢過去生就做咗喺法王身邊，可以係話做咗一啲業，就係令到佢可以得到呢一個喺法王身邊享受榮華富貴嘅呢個業果。呢度個故事啦，可能過去有講過，但係可以再簡略講一講。法王唔肯定就係邊一世加瑪巴嘅時候，但係當時佢係一個使者。嗰個使者咧，平時咧成日係會喺法王身邊，去到法王嘅身邊，亦都係做咗好多嘅供養㗎。咁有一次咧，佢就請示法王，就會有好多人係對法王做供養，有嘅時候，咁呢個使者成日都喺法王身邊噶嘛，咁之後佢就同法王講：啊，你可唔可以咧將今日啲人俾你嘅供養咧，你可唔可以當禮物咁俾我咧？佢就咁祈求法王啦。咁法王就話啦：哦，可以可以，我今日咧其他人俾我嘅任何供養啦，我今日都會俾你。咁就係講好係某一日啦，就可能話哦，聽日或者後日，總之就係佢講咗之後邊一日得到嘅供養都會俾佢。咁就係喺法王講嗰一日，佢一早咧就喺度等啦。個使者亦都喺側邊會等啦，睇下邊個人會嚟，邊個人會喺度做供養。咁亦都喺法王身邊等啦。結果嗰一日咧，佢點等咧，都係冇咩人啊，係一個人都冇啊，去見法王嘅人。嗰日咧特別安靜。咁到咗好夜好夜嘅時候咧，結果嚟咗個牧民，牧區嚟嘅一個牧民啦。總之就係大概係帶咗啲酥油，用呢個皮袋啦，羊皮袋內住嘅一細細袋嘅酥油就嚟到供養法王。咁樣一日咧就淨係得咁多。咁所以嗰日咧就淨係得咁樣嘅一個牧民去向法王供咗咁嘅一袋酥油。咁呢個使者咧就真係同佢諗嘅係有好大嘅落差，因為平時咧去供養法王見法王嘅人係好多噶，所以佢今日就好失望啦。但係總之咧，佢係抱住咁大嘅期待，但係最後就係只係得到一袋酥油。咁呢時候法王就同佢講啦：咁你大概就係只係累積咗能夠得到一袋酥油嘅福報，咁呢個都係業力啊，所以我都冇辦法。所以同樣啊，呢個故事亦都係呼應咗呢度講嘅內容，就係話其實法王身邊嘅人啊，各自都有佢哋各自嘅業力。所以如果過去佢哋有咁樣嘅福報，有咁樣嘅
業力，有咩福報，法王都冇辦法阻止，你唔可以有咁樣嘅福報或者咁樣嘅業果，你都冇辦法阻止佢嘅，係咁樣係同樣嘅一個意思啊。咁之後呢，桑傑巴珠就繼續講啊，其實老實講，其實而家嘅人好多啲佛弟子，佢哋對於法王米覺多傑嘅清淨功德呢，呢啲人呢，喺佢哋嘅認知裏邊呢，其實佢哋並唔覺得佢好呢啲係好重要，佢會覺得咧呢啲一啲都冇吸引力，唔係佢哋想要嘅。點解會咁講呢？因為我哋在乎嘅係咩啊？我哋想要嘅係咩啊？其實呢，就只係呢，係想靠住法王沾啲光，抬高身份，抬高自己嘅身份，掌握更多嘅權力，藉此呢，就去可以吸引更多嘅出家人，更多嘅弟子，然後呢，就之後呢，知道係點樣可以去招更多嘅財，降服更多嘅魔，識得係點樣做呢啲招財除魔嘅事情。然後咧，特別咧就係可以只係可以靠住法王咧，就可以扮晒自己一個好人，係一個上師咁樣嘅樣啦。咁就算係做咗啲學習，對經典有啲學習啦，但係呢啲都唔係真正喺度學習，或者咧就係話佢可能去到處去籌款，亦都咧只係咧過一過日子，打發時間啫。所以呢啲人想做嘅其實就係咁嘅嘢啊，過過日子，沾光。咁但係佢都係只係為咗自己，佢並唔係真係想要，或者佢並係冇真正去睇到上法王米覺多傑，佢要去睇到佢真正嘅功德，佢冇想親近法王嘅呢啲真正嘅功德。佢哋諗到嘅都只係自己能夠得到啲咩好處，沾光，抬高身份，變得更有權勢權力。而家嚟講咧，就可能就變得更有錢、更有權啦。事實上呢，如果我哋喺度親近咁樣一位法王咁樣嘅一位善知識嘅時候呢，身為弟子嘅我哋呢，都應該要好清靜咁樣去做呢個三種會令上師歡喜嘅呢啲行持，咁樣去承事上師，好好去修行㗎。但我哋自己呢，係咩都冇做，但係唔應該做嘅嗰啲邪命、嗰啲壞事，全部都做晒啦。咁樣嘅話，其實都冇咩好難過嘅，亦都係冇咩好同情嘅。但係真正可悲嘅地方呢，係咩呢？真正應該要同情佢哋嘅地方就係呢：呢啲做惡嘅人，佢哋一啲都唔覺得自己有錯，反而呢，就覺得呢。佢唔單止覺得自己冇錯，仲會覺得自己好啱、好厲害、好善良、好有出離心。要禪修啊、修行啊，冇人比得上佢。佢甚至覺得呢，就係承事上師，我係最用心；供養上師，我係最多，我嘅信心係最足嘅。總之呢，所有人裏邊啊，佢就覺得自己係最啱、最厲害啦，最善良。
修行最好，定是最多、最用心、供養最多、信心最夠嘅人。呢啲人就係充滿咁樣嘅一種傲慢，亦都係好似唔知邊度嚟嘅勇氣，令到佢有咁嘅傲慢啦。佢就會因此覺得咧，所以咧，我想用法王米覺多傑嘅嘢咧係理所當然嘅。佢哋就覺得咧，要接受施主嘅信施，亦都係當然係好合理嘅，冇咩唔啱嘅。因為咧，佢覺得自己好啱，好厲害，我自己修行好好，自然佢就會覺得呢一切都係理所當然。事實上咧，佢完全知道自己係有錯嘅，所以對於呢一種咁樣嘅自欺嘅呢一種人咧，佢完全唔知道自己有錯嘅人啦。然後呢個自我感覺好好，覺得自己好啱嘅呢種人，事實上啊，亦都冇咧其他咩方法可以幫佢哋啦，冇咩其他方法可以救佢哋啦。但係呢啲大家都連續3個月嘅時間長度，看到即係說，即遇到這個軍隊裏邊個老馬提出拿落嚟呢，讓說是嘅殺過其中，本來算他們其中，但係先嘅來上嘅那所是啊用的。所以咧，法王身邊嘅人係有各種唔同嘅人啦。有啲福德係比較大，有啲福德比較少，係咩人都有嘅。所以唔可以話咧，所有法王米覺多傑身邊嘅人或者係佢關心嘅人都係唔如法嘅人，唔可以咁樣一概而論。但係都有可能係會講出咁樣嘅説話嘅人咧，可能咧就係因為呢啲人啊，佢自己從法王身上冇得到佢想要嘅嘢，譬如好似就係話對今生有好處嘅榮華富貴啊等等啊，無論係世間嘅好處，甚至係可能就算係佢哋想得到佛法，但係佢哋都得唔到啊，所以因此佢哋心有不甘，之後就講到啲咁嘅説話，就係話法王身邊嘅嗰啲人都係不如法嘅人啊。咁至於法王到底係點樣諗嘅，同埋呢啲人到底如唔如法，其實咧真係可能咧係要過咗好長嘅時間之後啊，我哋咧先至係真正能夠知道情況係點樣。換句話講就係話咧，就係要由時間去證明啦。唔好咧喺呢個冇了解清楚情況嘅時候，即刻就要去下判斷，就話好似法王米覺多傑身邊嘅人啦，或者係關心嘅人，佢掛心嘅人咯，都係不如法嘅人，唔好咁樣去一概而論，武斷咁樣下呢個定律。咁喺上一堂裏邊咧，亦都有講到好多法王米覺多傑身邊嘅人，法王米覺多傑佢係因為自己佢係對於自己嘅上師桑傑蓮巴有好強嘅虔敬心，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嘅一種咁嘅虔信力啦，就亦都令到咧，只要係佢哋自己嘅弟子，無論係喺講課嘅時候睇到法王啊，或者係聽到法王嘅名號啊，亦都係能夠生起靜觀嘅。咁當時法王亦都咁講，就係話因為點解我哋弟子係能夠對佢生起呢個靜觀咧？就係因為法王自己
佛羅米覺多傑自己都係對佢嘅上師桑傑蓮巴有呢個靜觀而引致㗎。換句話講，佢就會講啊，就係話大家係有咁嘅虔信靜觀，都係因為上師嘅加持。之後正如上一堂有講過，佢想講講當時弟子咧對佛羅米覺多傑有虔信嘅弟子，佢係對佢生起咗啲咩靜觀咧，都係冇辦法全部講啊。但係呢會提一提記載到嘅內容啊。佢哋會見到法王咧，就係咧佛羅米覺多傑係佛陀，係阿彌陀佛，係彌勒、文殊、觀音、勝樂、喜金剛、密集金剛、金剛薩埵、金剛亥母，亦都會見到佢係好似妙音天女、馬頭明王、馬哈卡那等等。總之就係呢啲我哋話係寂靜同埋憤怒嘅無量嘅呢啲佛菩薩本尊，弟子都會見到咁樣嘅靜觀啊。同時佢哋都會見到法王呢，就係道松乾巴、伽瑪巴士等等，就係過去歷代嘅伽瑪巴，亦都係法王米覺多傑身上睇到。同時亦都喺靜觀裏邊亦都見到法王米覺多傑，就係過去印度嘅大成就者沙拉哈、不亞巴、帝洛巴、那洛巴等等嘅呢啲大成就者。有時亦都會見到法王米覺多傑咧，見到嘅係咩咧？就係見到咧，佢嘅周圍全部咧都係呢一個壇城，充滿咗佛菩薩本尊嘅壇城，而法王就係壇城嘅主尊。亦都有人見到法王米覺多傑啦，係見到佢係帶住呢個黑寶冠，同埋遍滿虛空，都係法王米覺多傑㗎。或者會見到佢咧係剎那之間咧，能夠咧變幻出無量嘅化身，前往無量淨土。同時係見到係佢示現12相成道，或者係睇到咧法王米覺多傑咧係能夠眨眼之間就可以咧能夠往返呢個兜率天，然後去喺嗰度咧去供養天人，或者係為天人說法。或者係見到佢咧係着住黃色嘅錦衣遊行空中，散發出萬丈光芒。另外啊，亦都係咧好多人都會見到共同嘅，唔係一個兩個人見到，係好多人都會見到嘅共同嘅一個靜觀，就係咧佢會見到法王米覺多傑嘅身體咧放出白色嘅光芒。佢嘅頭髮咧就係藍黑色嘅，佢眉間咧就會從佢嘅眉間白毫裏邊放出白光，咁就係進入到各自佢哋嘅眉間嗰度融入自身之後咧，佢就感到通體舒暢，覺得係好快樂。總之佢哋睇到嘅法王咧係現為各種唔同嘅本尊，穿戴住各種唔同嘅法器，從一個本尊變成更多，又從好多唔同本尊變翻咗一個等等啦。所以桑傑巴珠就做咗一個總結啦。佢就話呢啲各種唔同嘅靜觀嘅講法，有啲人佢哋講嘅的確係真嘅，但係都有啲人咧嘅講嘅嘢咧，其實究竟係真係假咧，都係值得懷疑嘅。就算佢哋講嘅係真嘅，但係最後佢哋到底有冇成就菩提果位，我哋都冇辦法知道。但係咧，無論如何，任何人只要同佛菩薩結下咗緣咧，
最終咧都一定會得到有意義嘅善果。所以呢個係確切無疑嘅。所以換句話講啊，就係因為呢啲人，佢因為係見到法王，跟隨法王，佢哋對法王生起咗呢個靜觀，結上咗善緣。總之啊，因此咧都一定係會得到有意義嘅善果噶。所以無論如何，呢啲靜觀係真係假都好啊。無論佢哋所講嘅係真定係假，都係話啦。桑傑巴珠就認為佢嘅弟子確實咧，其中咧都係有好多係生起咗靜觀嘅。咁呢度大家就休息20分鐘。Langsung, daar zijn we ja. Sange wegi 군저我怕冷嘛是啊，但第一個我就是繼續。咁我哋而家就要講一下桑傑蓮巴嘅呢個新像，叫做帕朗馬。帕朗馬係虛空尊，如果意思嘅翻譯。咁呢個咧，剛才咧就係呢一個內容咧，其實都係跟呢一個偈頌啦，以前信力自利利他之法係有關嘅。咁所以法王作講解就係而家投影起呢個熒幕上邊呢一尊像啦，係呢兩張照片。左邊嗰個咧就係披住法衣嘅一個照片，另一個就係冇披㗎。冇披到法衣喎，你可以睇得好清楚，佢係一個銀，成個像都係用銀做嘅一個新像。咁喺第8、第9世法王嘅時候咧，當時咧唔單止有係畫呢個佛像嘅人，亦都咧係有製造、鑄造呢一個佛像嘅人啦。當時有個人叫囊桑薛茲，咁喺第9世法王嘅時候，有個人叫做加瑪令稱。加瑪令稱第9世法王嘅時候，有個人叫加瑪令稱。咁所以當時佢哋嘅佛像嘅製作嘅工藝咧，都係主要係做銀製嘅佛像。咁總之呢一個桑傑蓮巴嘅新像係可以話係楚報紙裏邊最重要嘅一個鎖依。呢一尊桑傑蓮巴嘅呢個新像咧，最開始製作，仲有係製作好之後開光嘅時候，總之從開始到開光嘅時候都發生咗好多殊勝嘅事情。咁呢啲相關嘅記載係出自邊一度呢？就主要係出自於法王米各多傑嘅教研集裏邊有一篇啊，就叫做《至尊桑傑蓮巴聖像開光時，師徒二人示現神通之秘傳》咁樣嘅呢一篇文章。咁裏邊就有記載到，其中又係點樣嘅一個緣起，點樣製造到呢個聖像，同埋佢係點樣開光嘅過程。另外喺呢本叫《賢者喜宴》嘅呢個著作裏邊，亦都有提到呢一個聖像製作嘅緣起。
但係你話記載得最詳盡嘅，就係喺嗰篇密傳秘傳嗰度提到㗎。咁呢度有一段頌文，法王就而家呢度就會將呢段頌文念過去啦。라마 신비 시에는 되게 고유구소 신내르 런종 어스르게 베니고지 딜라라도 내가 차와니 탐지민주 깬델로마라 반델라면 옹구르 왕쇼 리고르디 닝구르 베디네 소 디스 준주이 템버 셰기 셰 다게 뽑아견의 주로 슉 다 드레 송도와 다 디게 된다 도도 디르바 디 된다 도도 디랴 가르 송고 알아서 咁呢一段內容所講嘅係咩呢？簡略嚟講就係啦，喺藏曆雞年，咁呢度嘅雞年呢，就係西元1537年，當時第八世法王呢係31歲，亦都係桑傑連巴圓寂之後嘅18年啦。喺嗰一年嘅8月15呢一日嘅夜晚呢，法王米覺多傑就發夢，夢到一位少女着住紅色嘅絲綢衣服，腰呢係住呢個花蔓嘅，咁佢係吹住呢個笛，而笛聲裏邊呢就發出一個聲音就話啦，你要去尼泊爾嗰度呢，有一個身披住樹葉嘅着住樹葉衣服嘅智慧兇狠母會接受你。夢醒之後，法王米覺多傑呢係仍然繼續呢係聽到兇狠母嘅美妙嘅歌聲。佢因為聽到呢個歌聲之後呢，佢就非常之思念上師桑傑連巴。咁呢個時候呢，佢就即刻呢係修持上師相應法。咁呢個時候佢就見到佢又生起咗呢個靜觀啦。呢個已經係醒嘅時候，唔係發緊夢。佢係喺度修持呢個上師相應法嘅時候，直接睇到生起咗呢個靜觀，咁啊見到上師桑傑連巴嘅真身出現喺佢面前，同佢講：你要用珍寶塑造一尊我嘅造像，同埋咧開光嘅時候咧，要為具三昧耶戒嘅弟子給予上師成就法嘅灌頂，由衷咁去祈請，到時候咧我就會顯現神通。主要就係因為咁樣嘅緣起，法王米覺多傑咧就做咗呢一尊銀製嘅造像啦。另外喺巴沃朱拉聽啦嘅呢一個賢者起現裏邊，亦都有咁樣嘅記載。簡單嚟講就係咧，呢一尊桑傑連巴嘅身像係用銀去做嘅，高度咧就係一隻手爪咁高嘅一尊莊嚴塑像。佢嘅寶座係用各種金銀珠寶裝飾點綴。就好似剛才俾你哋睇嘅嗰個佛像嘅身相，你可以睇到啊。佢個面呢係要塗金啦，
眼睛亦都要畫出嚟㗎。咁剛才嗰兩張相咧，佢亦都畫得唔係咁好。但係總之就係咧，喺賢者起現裏邊就有提到啊，佢塑造到係好莊嚴嘅呢個像，咁就係好似喺靜觀中所示現嗰個樣啦。咁呢個就喺法王米覺多傑嘅靜觀裏邊咧，就出現咗桑基蓮巴，同佢講，之後就要去請眾多上師成就者開光，之後佢就會示現神通。咁嗰個時候咧，開光個儀軌係咩咧？就係呢個上師相應法。地點咧就係喺呢個龍雪澤西堂呢個地方。開光嘅人有咩咧？亦都唔係一啲隨便嘅人啊，係特別選出嚟嘅比丘、昆桑雅、仲巴央、長普比丘等等10幾位，可以係不退轉嘅菩薩，有咁樣好大嘅證悟，得到咁樣嘅證悟嘅一啲不退轉嘅菩薩有10幾位，然後就一齊去修持呢個上師相應法，大概修咗7日。喺呢段期間啊，佢哋就係每日都係修4座法，咁亦都係就喺傍晚嗰座法裏邊呢，法王米覺多傑呢亦都會嚟到現場，嚟到會場。咁總之呢，就係咁樣7日咁樣不斷修持。咁就喺修持期間呢，其實每一日呢，佢哋都會出現好多靜觀，但係就冇特別係講邊一日出現咗啲咩靜觀。但係總之咧有提到啦，之後米覺多傑就見到一個靜觀，就喺南方嘅淨土，叫寧波達巴嘅呢個淨土。但係成就者桑結蓮巴咧就喺嗰度成佛，佢嘅名號咧就係梵堂如來，並且咧喺嗰度咧為10億菩薩說法。同時啊，佢亦都喺呢一個桑結蓮巴梵堂如來座前，同埋喺所有呢啲菩薩前呢，亦都係陳列住好似陳薩一樣咁嘅無量嘅各種供品。咁之後呢，再一次上師一發現為呢個希魯卡正樂金剛賜予殊勝不變嘅智慧。總之佢係見到好多呢啲咁殊勝嘅靜觀，不可思議嘅靜觀景象。所以當時參與修持上師成就法嘅上師同修行人呢，佢哋呢亦都係生起咗各種唔同嘅修持嘅覺受同經驗，同埋佢見到嘅唔同嘅呢啲靜觀啦。總之巴沃尊啦、青蛙，佢都會將呢啲無量嘅靜觀咧，全部啦都按照佢哋口述嘅記錄，如實咁記錄落嚟，之後係俾法王米覺多傑過目㗎。平時法王米覺多傑咧，佢係為大部分嘅真人去，特別係亦都係為一啲咧喺呢一個 Unira 嘅呢啲修行者咧，佢係去傳授呢一個那洛六法嘅時候咧，佢哋會將佢哋3個人分為一組咧，不同咁樣去個別去教授嘅。
咁當時就會係咧喺某一個階段就同佢哋講某一個禪修階段嘅方式，但係咧法王米覺多傑咧就唔係嘅，佢係三個人一組，佢話俾你知一個修持方法。賢者起現裏邊有咁記載，咁當時巴窩仁波切其實佢係福誦師，佢係福講嘅呢一位，佢係負責福講嘅呢位上師。咁因為巴窩仁波切其實嗰陣時做福誦師，主要教授就係法王啦。咁所以因此啊，巴窩仁波切當時係都要負責咧，將學生各自嘅體會咧寫指導呈俾法王去過目㗎。如果有人會睇到呢啲學生佢哋寫所講嘅呢啲靜觀啊，佢哋嘅覺受經驗，咁佢哋可能會認為咧，過去上師傳記嗰啲記載就好似兒戲一樣，意思就係話呢啲人嘅修持得到嘅覺受經歷係真係非常之令人驚訝，非常殊勝，令人驚訝。但係總之呢啲係被寫落嚟呈俾法王嘅呢啲覺受同經驗啦，法王都擔心咧，如果對嗰啲唔係法器嘅人講出呢啲內容，令佢哋睇到嘅話咧，就會犯下咗向唔係法器嘅人講說秘密嘅罪過。咁所以佢傳道嘅呢啲咧，各人啦，都將各自嘅功德隱藏起嚟，都係咁樣嘅一種隱藏功德嘅修行人。佢哋唔會對外展示自己修持有幾好，唔會㗎。法王米覺多傑自己咧，亦都係咁樣嘅一個係非常之隱藏自己功德、自己修行功德嘅一個人啊。而且佢咧亦都擔心，因此咧師徒好多嘅修行咧會受到危害，因為咧將啲內容同其他人講嘅話咧，係會障礙到師徒之間嘅修行嘅，會有危害。所以佢就同巴窩仁波切講，將所有呢啲紙啊，全部都要裝藏，唔好流傳到外面。因為如果呢啲紙張上邊記載咗嘅呢啲學生嘅覺受同經驗，真係俾其他人睇到嘅話咧，其他人就會覺得，哦，過去好多嗰啲修行者同佢嘅覺受經驗，好似都係變成兒戲一樣啦，因為佢哋嘅經驗太殊勝。總之，賢者起現裏邊咧就有咁嘅一段記載。咁所以上邊咧，亦都係出自呢個秘傳入邊嘅內容，關於開光啊等等嘅內容啦。裏邊提到第八世法王仲好多修行人，當時好多嘅呢啲大成就者修行人，佢哋都係見到好多嘅靜觀，包括講見到道松乾巴、噶瑪巴師、帕莫竹巴、做巴等等嘅呢啲家諸祖師，仲有亦都見到佛陀，仲有星樂父母尊等等啊。쟤네다 공기 사회 남달 디나로래야 급디디 상계님의 군들이야 람네 남의 급라 제게바당 前面秘傳裏邊提到啊，當為呢個新像開光嘅時候，第八世法王仲有好多當時嘅修行者就見到咗好多靜觀，見到道松乾巴、噶瑪巴師、帕莫竹巴、做巴，仲有佛陀，即係等等頭先嗰啲係家諸祖師啦，仲有見到佛陀，仲有瑪卡勒護法等等，亦都見到桑傑蓮巴等等。咁呢度係寫得非常清楚㗎。咁法王覺得咧，我哋而家喺度念嘅四座上師相應法，同時我哋喺度當中要做嘅好多觀想內容咧，法王覺得咧就應該就係來源於當時佢哋嘅呢啲靜觀㗎。咁佢就係
將當時嘅佢哋嘅呢啲靜觀咧，加到去呢個四座上師相應法裏邊。咁楚步子嘅老一輩嘅真人咧，流傳住一個講法，就係話咧，呢尊新像佢就係桑傑蓮巴仁波切親自開光。由於佢開光嘅時候咧，漂浮喺空中有7日咁長，所以因此就叫做虛空尊。但係事實上啊，從時間上嚟睇，從呢個新像塑造到開光呢段時間咧，桑傑蓮巴其實已經圓寂咗㗎啦。所以應該呢尊佛像呢個新像並唔係由桑傑蓮巴親自開光㗎。至於講到佢漂浮喺空中有7日咁耐，其實法王係喺啲文獻裏邊都睇唔到有呢個講法。但係無論如何，係開光嘅時候啊，的確法王米覺多傑同埋佢嗰陣時有好多嘅禪修者都好啊，成就者都出身生起咗好多嘅殊勝嘅覺受同徵兆，正如頭先喺呢個秘傳裏邊有講到。總之呢尊虛空尊桑傑蓮巴呢個新像咧係非常重要嘅，係加千大型對外展示嘅4個主要所依之一。咁當時啊，無論係生者或者亡者啊，只要係將呢一個新像放喺佢嘅頭上，就能令佢咧唔會落入惡道。1959年之前咧，呢尊新像一直係被供奉喺楚步子嘅寢宮。呢個寢宮其實當時係有好多間嘅寢宮，其中一個叫法界宮殿，咁就係供奉喺呢個寢宮入邊嘅。咁之後咧，後來法界宮殿就被摧毀啦。咁總之之後咧就被供奉喺呢個大殿嗰度啦。咁佢擺咗喺一個銀做嘅盒入邊。咁過去咧嘅楚步子嘅傳統咯。如果係有一整日喺度朝繞行寺院嘅農民同埋牧民啦，其中咧，如果佢哋為咗啲往生嘅人或者有病嘅人，如果裏邊其中有啲係有施主嘅話咧，佢哋就會為咗佢一啲往生者或者為咗有病嘅人咧，會準備2匹馬嚟到呢度，然後咧就向寺院相關嘅人去報告之後咧，佢哋就會迎請呢一個銀製嘅虛空尊呢個新像，咁就係會由呢個維那斯去迎請呢個銀製嘅新像。咁呢個新像咧，同埋呢個銀製嘅盒啦，就擺一個綢緞嘅布上邊，咁之後用2匹馬啦，前邊咧就係由呢一個攞住香嘅迎請嘅人，後邊嗰匹馬上邊咧就係迎請嘅人，前邊咧就係呢個自枕官攞住香去迎請。總之就係佢哋就會騎馬啦。之後咧就會係將呢個聖像啦迎請到去生者或者亡者嘅床頭上邊。咁呢個時候咧，施主咧就會各自咧就會係按自己嘅能力做供養，之後就會念誦4座上師相應法，之後就會等施主喺呢個時候做啲祈請，祈請完之後咧，同一日就會即刻送翻去寺院啦，因為呢個新像咧係唔可以離開寺院超過1日㗎。同樣啊，當時每次咧楚步子嘅天葬場即係墳場啦，有新嘅遺體送到嚟嘅時候咧，係咪好多時候都會應該會迎請一啲上師同真人嚟做佛事嘅時候咧？嗰陣時都會迎請呢個銀製嘅新像，亦都係同樣會念誦呢個4座上師相應法。
結束之後，同頭先一樣，同一日就要將佢認請翻喺寺院入邊啦。咁喺1959年之前呢，呢尊新像咧係非常重要嘅。咁喺59年嘅時候，文革嘅時候咧，佢之所以係冇被毀掉，係因為寺院裏邊啊，有一位叫做係護法殿嘅香燈師，佢係噶哇呢個地方嘅人。佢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去到楚寶寺出家。佢喺護法殿裏邊咧係做香燈師嘅。佢喺文革嘅時候，佢就將好多寺院嘅珍貴嘅呢啲佛像啊、鎖衣啊，佢就揾辦法咧收埋咗。咁喺80年代啊，喺開放之後啦，佢又將呢一啲佢收埋嘅呢一啲鎖衣新像攞翻出嚟之後啦，好多咧佢都係呈俾上一世竹潘的青仁波切。咁當仁波切當時非常高興，後來咧仲俾咗佢主任呢個頭銜啊。可以就係一個好高嘅一個頭銜啊，總管寺院嘅頭銜。咁後來咧，寺院咧都會稱佢為主任羅座。法王以前喺楚寶寺嘅時候咧，成日都見到佢噶。佢就成日同法王講楚寶寺嘅歷史啊，文革嘅時候係點樣去將呢啲佛像啊、經典啊收埋啊。佢好中意聽佢講呢啲故事。雖然寺院裏邊咧，都係有啲人咧，係有唔少人咧都唔係好中意呢一位主任羅座。但係一諗一諗啊，但係雖然佢喺其他地方冇咩其他嘅專長，但係咧，我哋要睇到嘅就係佢對佛教上師嘅虔誠，同埋三昧耶咧，法王相信佢係有嘅，係清淨嘅。你會睇到，否則嘅話咧，佢亦都唔會喺文革嘅時候咁樣咧，不顧自己嘅性命去將呢啲嘢收藏起嚟。因為如果係俾人發現咗咧，佢真係可以係冇命㗎。所以淨係佢有咁嘅心咁樣去做，就代表咗佢有咁嘅虔誠。因為你嗰段時期真係好多人都係黐咗線，好多人都會咁樣跟住啲人咧去毀壞啲寺院，同埋一齊起哄去搶。咁一個人去毀咗寺院之後啊，第二啲人個個都變到其他同佢一樣咁樣，但係佢咧就係做咗呢啲行為啦。咁前面呢一段咧就係講呢一個桑傑蓮巴嘅呢個銀製嘅新像。未來如果各位有機會去楚寶寺嘅時候，朝聖嘅時候，以前就喺楚寶寺大殿嗰度㗎，而家唔知道擺在邊。如果喺大殿嘅時候，跟大殿嘅香燈師講，希望得到呢一個新像嘅加持，香燈師咧係會將呢個新像攞出嚟，係會放喺你個頭上面加持㗎。但係你係要講啦，你要識同佢哋講啊。如果唔係咧，你就係繞一繞楚寶寺咧，就唔知道呢個新像嘅話咧，咁就唔知道呢個新像。咁之後法王想講上師四座上師相應法，因為主要就係話前邊我哋有提到為桑傑蓮巴呢個銀製嘅新像開光嘅時候有提到，係要咧桑傑蓮巴係佢當佢顯現嘅時候，就係同法王米覺多傑講，你係要念誦上師相應法或者上師嘅成就法嘅祈請文。咁法王呢度就想講簡略咁講，就係話我哋平時
干倉家珠最重要嘅，我哋就係都會念嘅就係呢個四座上師相應法。打這樣唐風嘢嚟啊，最打在啲斷絲過忙不起來數名的，過來個斷絲寫俾告訴爸爸媽媽吧，其實我斷絲過嚟啊，忙不起來數名，但係呢，我最多都就冇數人數了吧。咁當然啦，唔會講到裏邊好詳細嘅內容，但係咧仍然咧係要簡單去講一講㗎。咁首先咧就係呢一度要解釋下咩叫做四座。一般嚟講咧，喺呢個塞巴家珠嘅創始人長塞巴，咁我哋會有講到四大八小。咁當然呢一個用詞咧，有大同細嘅呢個分別，好似唔係太好。但係咧，如果唔用咁樣嘅呢個用詞嘅話咧，好似咧，因為已經係成為大家習慣咗嘅一個用詞啦。總之咧有提到就係塞巴家珠嘅創始人長塞巴，有時亦都稱為長玉澤巴。有一部教言就係叫做四座修持，裏邊咧就提到修持者嘅有佢嘅傳承係冇間斷嘅一個修持者嘅行持係咩咧？就係上下午兩個時段，同埋傍晚同埋黎明，咁就有四座啦。咁就將一日裏邊就分為四個時段，早晨、下午，仲有傍晚同黎明。咁由於呢個上師相應法咧，係要喺呢四個時段都要做修持噶，咁因此就命名為四座上師相應法。咁呢部上師相應法嘅緣起咧，依據伽瑪參美嘅四座上師相應法觀修次第裏邊就有提到啦。教雲根師米覺多傑尊，本質即真觀世音菩薩。蓮師八上長上師八尊，歷代八世法王皆一體，故由長師封印教言中吸取要義且稍行珍寶。米覺多傑讚此四座法。呢段頌文嘅意思係咩呢？就係咧提到啦，長喇嘛其實就係教言集，頭先有講啦。頭先嗰位塞巴家珠嘅創始人長塞巴，佢嘅有個教言集裏邊咧，有一函就叫做封印教言。咁所以就話咧，呢個四座上師相應法咧，主要就係吸取咗呢一個長喇嘛教言集裏邊封印教言入邊嘅一啲頌文之後咧，米覺多傑法王再稍為加啲補充，咁就做出呢一個法門。咁法王覺得咧，參美仁波切嘅呢個講法係啱嘅。當然最主要咧就係從喺研究嘅角度講，佢呢個講法冇錯嘅，因為法王米覺多傑喺佢嘅教言集裏邊啊，有一篇名為《各類上師成就祈請文》，裏邊嘅內容就係其實有各種各樣嘅上師相應法啦，其中就有四座上師相應法嘅內容，從一開頭南無咕嚕自身頂上本自空行母，一直去到唯願得成如意護主嘅內容啦。並且咧喺呢個白文裏邊，亦都清楚咁去講明啊，邊啲內容係吸取自呢一個長喇嘛嘅封印教言。所以法王覺得就係呢部長喇嘛嘅四座上師相應法，就係呢個四座上師相應法嘅基礎啦。咁就喺呢個基礎之上咧，就加上咗呢個法王米覺多傑嘅其他教言，或者係法王嘅一啲大成就者弟子嘅教言，就係最後就成為咗而家呢一部四座上師相應法。咁呢度咧
就係涉及到長喇嘛教言集裏邊嘅封印教言係一部點樣嘅教言呢？佢係出自於長塞巴呢位大師嘅教言集裏邊嘅其中一行。咁亦都可以話係一卷啦。咁當中咧有分為98個章節。咁另外喺法華米國多傑教研集裏邊咧，亦都仲有一篇啊，叫做眾生護主長仁波切為大成就者桑傑蓮巴於夢中加持之與神變咁樣嘅一篇文章。佢係有48頁嘅，唔係48面啊，48張紙啊，有48頁，背頁經咁樣嘅。咁一卷有48頁，48張紙啊。咁呢個係法華米國多傑嘅根本上師桑傑蓮巴，佢28歲嘅時候，就喺藏曆龍年西元1472年，喺7月8日嘅夜晚，佢發咗個好清晰殊勝嘅夢。佢夢見長喇嘛、道松前巴等等嘅上師，佢因此就寫成咗咁樣嘅一部上師相應法。主要呢個傳祈請文咧係包含咗3個內容噶。咁一個咧就係絕火本自瑜伽，係同呢個大樂金剛灌頂有關嘅絕火本自瑜伽。另一個就係大空金剛灌頂嘅現起光明身嘅瑜伽。仲有咧就係千字雙運金剛大手印嘅瑜伽。咁就係咧呢一個上師相應法咧係同呢3個瑜伽、3種瑜伽有關嘅。所以大概就係桑傑仁波切，佢就咁樣講咗出嚟之後啦，之後法華米國多傑咧就係記錄咗落嚟啦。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封印教言，叫做格音啊，就係呢一個封印嘅教言。但係喺賢者起現，仲有另一本叫做《古澤歷史源流》裏邊咧，有提到，由於見到蓮師八相、長師八相身同埋八世伽瑪巴嘅無別，因此寫下其成就法封印教言。咁喺呢段話裏邊睇咧，好似就有一部封印教言係由法華米國多傑所寫嘅喎。但係我哋喺法華米國多傑教言目錄裏邊睇啊，就除咗第5世伽瑪巴，唔係第5世薩瑪巴夏瑪巴所寫嘅目錄。咁係因為呢個目錄係由第5世夏瑪巴所寫嘅目錄都好啊，或者係喺布達拉宮哲蚌寺揾到嘅米國多傑教言集都好啊。除咗呢部眾生護主長仁波切為大成就者桑傑蓮巴於夢中加持住與神變之外咧，就再冇另外一部封印教言上師相應法啦。所以咧，好有可能啊，賢者起現同埋古澤歷史源流裏邊提到呢一個由米國多傑寫嘅封印教言咧，好可能就係提到其實就係講呢一個桑傑蓮巴見到佢嘅靜觀，見到長喇嘛同埋呢一個道松前巴等等之後，就係睇到呢啲靜觀之後咧，就係傳授俾法華米國多傑寫下呢一部內容啦。總之就係喺法華米國多傑嘅著作目錄裏邊咧，係由沙瑪昆蘇林啦
嘅嗰個所編嘅目錄裏邊，呢度就唔多講啦。大概就係咁啦。總之咧，就係喺呢一個瘋人教言裏邊引用咗桑傑連巴嘅一段説話，法王就覺得呢係好重要嘅呢段説話。如果想要修持成就我，由於長仁波切和我絲毫沒有差別，快速得到二者果位之成就法即為。有咁樣嘅一段文字啊。就係如果想修持成就我嘅上師相應法，因為我同長仁波切即係長喇嘛係冇任何差別嘅。換句話講就係話啦，長仁波切嘅上師相應法就係等於係我嘅上師相應法啦。從呢一段説話嚟推測，咁就係喺度為桑傑連巴仁波切個身像開光加持所念嘅上師相應法，就應該係長喇嘛嘅傳承嘅上師相應法。但係咧，到底而家我哋四座上師相應法係法王米覺多傑喺桑傑連巴傳承落嚟嘅封印教言上師相應法，係呢一部啊，定係有另一部封印教言呢？因為呢個上師相應法封印教言呢，係桑傑連巴講出嚟，然後由米覺多傑法王記錄嘅，呢個係一個啦。另外一個呢，就係由呢一個依據長喇嘛嘅封印教言上邊做咗珍寶，然後由法王米覺多傑做咗珍寶而去編寫嘅封印教言。咁其實就有呢兩部啊。但係我哋而家都唔係好確定到，究竟我哋而家呢部四座上師相應法係根據邊一部嘅著作？但係總之我哋而家喺度念誦四座上師相應法咁完整嘅內容啦，當時係有冇嘅咧？仍然都係講唔清楚嘅。因為咧，就好似喺前邊有提到，法王米覺多傑嘅教言裏邊有一篇叫做《各類上師成就祈請文》。而家嘅四座呢個修法咧，係喺呢個基礎之上咧，又加上咗米覺多傑嘅一啲教言。咁呢一點咧可以確定嘅。咁意思係咩咧？就係而家喺投影嗰度會講㗎。咁舉例啊，有啲例子會指出嚟。但係而家嘅四座上師相應法咧，嗰啲內容出喺邊度咧？咁而家呢度就要同大家講一講啦。首先咧，最初嗰度係要有提到 Manam Kadam 一切如母眾生，咁呢個係按照傳統而加落去㗎。咁本身四座上師相應法咧，嗰度係冇㗎。喺加瑪昌美仁波切喺注解裏邊都有講到，呢個係一個傳統嘅緣故先至擺上去。原本四座上師相應法係冇㗎，冇呢一段㗎。咁四座上師相應法嘅開頭係邊度開始咧？就係由南無咕嚕自身頂上本自空行母開始。一直到此際即由衷祈請時，呢個內容咧係喺各類上師成就祈請文係有㗎，即係喺法王米覺多傑嘅文集入邊有㗎。咁之後即係顯而空係，空而顯到上師之二次加持，仲有 Gururat 啦，降臨時到平息怨敵盡無餘呢兩段內容咧，都係屬於長喇嘛封印教言嘅上師相應法口訣傳承嘅祈請文。點樣係可以知道係出自嗰度咧？因為咧喺
當中係有好清楚嘅，有注解，有提到係咁嘅情況。另外啊，係喺呢一個長封印教研函裏邊，當中有一個章節係叫做封印教研嘅灌頂、加持同修持。當中咧就有上面嘅呢幾段嘅祈請文，但係咧句子嘅順序係有少少唔同。仲有啊，佢身口意分別做嘅祈請，因為一般嚟講，我哋身口意係一齊係做祈請噶嘛，但係咧喺呢個長封印教研裏邊咧，佢對身口意係分別做祈請，仲有係做迎請同埋加持，佢文字係更為詳細噶。最後啦，仲有咩咧？就係有想貝瑪貝扎貝真多謝，初謝多謝，舍當多謝，約貝多謝，加威多謝，地話千波多謝等等，長喇嘛嘅7個秘密名號嘅祈請文。咁呢一個7個秘密嘅長喇嘛嘅名號咧，咁呢個就係佢7個秘密名號嘅祈請文。咁呢個祈請文仲有一個名稱，就係叫做7聖地祈請文。因為咧，主要就係咧，長喇嘛主要喺呢7個秘密聖地修持，咁包括雅隆宗婆、三耶活謝、三月門洞、宗婆之空等等嘅呢7個地方，佢就做呢個修持，做咗好多嘅示現啊。所以呢個祈請文呢，係被形容係為佢喺唔同聖地嗰度做咗唔同嘅示現所作嘅呢個祈請文。咁所以呢個祈請文呢，除咗有佢7個名號之外呢，亦都有提到佢喺邊啲聖地，唔同嘅聖地。咁所以因此稱佢為7聖地祈請文。咁米格多言教研集裏邊呢，亦都有提到呢一段7秘密名號嘅祈請文，當中呢，就稱之為長封印教研之傳承祈請文。據說啊，呢首祈請文呢，係當長喇嘛今生得到殊勝成就嘅時候，由外在嘅28星宿同埋內在嘅28自在母，仲有秘密嘅28空行母所做嘅讚文，就係嗰時候呢啲空行母、呢啲自在母，佢哋係唱誦出嚟嘅一個讚歌。咁喺一啲教研集裏邊就有提到4座上師相應法，其實就係空行母唱誦出嚟嘅讚歌。你可以睇到，就算喺呢度提到長喇嘛成就嘅時候，都有咁多空行母對佢所做嘅讚歌係一樣噶。所以差美仁波切同埋當時巴沃仁波切都有提到一個稱為長喇嘛或者叫做長師八尊或者長喇嘛嘅八身。咁到底長師八尊或者蓮師八相啊，到底係邊幾尊啊？咁蓮師八相大家都知道，但係長師八尊到底係邊8位呢？其實好多人都唔知，係法王自己咧以前都唔清楚噶，但係法王而家就揾到啦，咁所以就同大家講解下。否則的話咧，我哋成日都話長師八尊咗同呢個八代金阿巴係一樣嘅，咁但係究竟長師八尊係邊8尊呢？講唔出嚟就好唔好意思啦。咁長喇嘛嘅8尊，長師八尊所指就係
長喇嘛佢有8個唔同嘅名號啊，就係長邊媽邊扎德清多謝，可以加個長喺入邊，長德清多謝，長出資多謝，長滅絕多謝，長血糖多謝，長 repeat 多謝，長加威多謝等等啦。或者就係咧，佢哋第一個 Bema Benza 會加長，最後嘅一個 Dewa 多謝係會加長，中間就唔加長呢個字。咁觀賞嘅時候咧，點樣觀賞咧？呢個長師八尊咧，佢哋嘅穿着係點嘅咧？就係按照長喇嘛嘅封印教言裏邊就講啦，當中入邊有係門東馬上師總灌頂嘅呢一章節裏邊咧，就提到要觀賞啦，呢八尊身上都係差唔多噶，但係佢哋咧都係穿戴住咧白色嘅骨飾。同埋咧骨頭咧，亦都會係發出住骨頭互相碰撞嘅聲音。咁白骨互相去撞擊嘅時候，會有啲聲響，佢就係發出住呢啲聲響啦。咁按照法王米國多傑教言集裏邊嘅上師成就封印教言裏邊咧，亦都有提到要觀賞佢哋係着住轉輪王嘅服飾，手持金剛鈴杵，所以有呢兩種唔同嘅觀賞。之後咧，歷代八世法王就係指道松前巴到米國多傑啦。咁之後長師八尊同8代伽瑪巴嘅對應方式係點嘅咧？咁喺之伽瑪巴教言集裏邊，長封印教言傳承祈請文嘅注解裏邊有咁嘅記載。聽話清波多謝對應嘅就係道松前巴，Pema Benza 對應嘅就係伽瑪巴切，清多謝嘅對應溫中多謝，初姐多謝對應嘅出則站錯，米國多傑對應嘅就係比州卓巴桑波，Hipseton 多謝就係對應迪森卓巴 ，Repeat 多謝就係對應加通啊頓電，加威多謝就係對應 Repeat 多謝。所以以上呢，就係歷代8世伽瑪巴，8代嘅伽瑪巴。所以呢度係唔係隨便對應嘅，係有佢各自嘅對應嘅8尊嘅名號嘅。至於蓮師百變、蓮師百相，大家就耳熟能詳啦。咁呢度咧，我哋就唔會再多講。但係至於蓮師百相係要點樣同長師八尊對應咧？呢度就冇好詳盡咁清楚咁說明。咁法王都唔知道點樣去同大家解釋。如果將來揾到呢啲解釋咧，再同大家講。之後咧，再繼續講落去咧，就喺4座上師相應法裏邊嘅內容啦。其中綠色空行、綠色智慧空行現虛空呢一段內容，等等呢啲空行隨象嘅內容咧，呢啲喺法王米國多傑嘅教言集裏邊咧係冇睇到噶。之後遍滿虛空不遍金剛啊，呢個4字嘅呢段內容咧，亦都喺教言集裏邊都揾到噶。之後淨妙專勝四身自在，一直到伽瑪巴聽咯念誦嘅呢一部呢個內容咧，喺各類上師成就祈請文裏邊有噶。之後大悲總集鑒知道，唯願得成如意護主呢段咧，亦都係喺各類上師成就祈請文裏邊係有噶，所以係出自呢一度噶。之後咧，喺各類上師成就祈請文呢段文字之後，有一段跋文咧係作為結語，就係話啦：以上要日夜不斷地做祈請，以上將此兩段對於法王伽瑪巴之祈請文授予徒眾。所以就係只有呢幾段啦。
係咁樣嘅。咁之後就係到為父遍知一切，到憂苦怖畏時終其誰故嘅呢段內容咧。咁雖然呢段唔係出自呢個米各多傑嘅上師成就祈請文，但係喺法王米各多傑嘅靈聲教言裏邊咧係有發現嘅。之後啦，上師仁波切實意傳承者到行能救護上師呢一段，佢係出自米各多傑嘅各類上師成就祈請文㗎。但係咧，佢係同而家嘅四座上師相應法嘅順序咧有啲出入嘅。咁之後咧就係到祈請具德聖妙上師到加持新起稍許之勤藝。咁呢一段亦都喺教研集裏邊係冇發現嘅，係揾唔到嘅。之後就係由衷憶念必定會死亡到總攝輪尊予以行攝受。呢度有3個頌文啦。雖然喺教研集裏邊咧冇發現到呢啲頌文，但係咧係喺呢一個司徒 Ben Chan 佢所編撰嘅《乾倉法行集》裏邊有提到，呢3個頌文咧係法王米各多傑所寫噶。之後道之精髓虔敬大手印道，祈願生生世世永不離，具德桑傑蓮巴父子尊，係出自法王米各多傑嘅教研集，叫做道歌之成就法嗰度出。之後咧就係祈請無比達波家珠到呢個祈請令得無懼大慧之雄力法尊呢一段內容，大部分咧都係出自於法王米各多傑嘅一部叫《靈聲教言》裏邊嘅。但係其中因為有提到好多嘅上師嘅名號啊，咁就係有好多上師嘅傳承嘅祈請文，其實都係每一世法王嘅時候咧，都會喺當時咧再做一啲珍寶嘅上師嘅名稱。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後面幾代嘅法王再加上佢嘅內容之外咧，其他都係法王米各多傑所寫嘅。之後祈願一切身處所生生到迅速證得金剛持果位呢，有3個頌文嘅。呢個係藏傳佛教各個教派裏邊都好普遍念嘅啲祈請文，唔係淨係家珠、達伽靈馬格魯，大家都好普遍去念嘅。咁至於呢3個頌文咧，係邊位上師所寫嘅咧，就唔係好清楚啦。總結嚟講咧，上面就係咧，就係點解要去咁樣係做呢個比對咧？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司徒 Ben Chan 嘅弟子叫 Negara 加埋 Sampeng 贊錯，裏邊有寫過《乾倉六師徒傳》裏邊咧有提到，尤其是法王米各多傑所撰寫嘅呢部4座上師相應法係極為殊勝嘅上師相應法，因為咧佢喺桑布扎族嘅成就金剛波舍尼品裏邊提到相同嘅觀修內容啊。呢段文章係智慧空行母嘅秘密歌曲，祈請文嘅內容大多咧都係諸佛至聖法王米各多傑嘅秘密文字，加上咧係法王嘅大弟子大成就弟子嘅靜觀所出現嘅內容集合。祈請文最後咧提到呢個文嘅利益就係咧令得無懼大慧等等優美嘅詞句所呈現嘅呢篇祈請文咧，加持力咧確實係較其他更為殊勝㗎。咁所以你睇到啊，呢部4座上師相應法係有出自續典嘅內容，亦都有咧來自智慧空行母嘅秘密歌曲嘅內容，亦都有咧法王米各多傑嘅秘密內容啦，同埋都有法王大世界成就弟子嘅靜觀所出嘅內容。其實法王咧係一開好早就想咧搞清楚邊一啲內容係由邊啲
出處㗎。咁其實智慧空行母嘅秘密歌曲主要咧就係出自長封印教言嘅嗰啲祈請文啦，嗰段祈請文啦。之後大部分四座相應法嘅內容咧都係出自法王米覺多傑嘅教言集。除此之外，好多內容大概都係由佢嘅大成就嘅弟子所寫嘅，亦都有啲咧係有啲係話係由沙馬昆崔因啦所寫嘅。所以從內容上嚟講，係同三波扎族呢個密族裏邊嘅成就金剛阿闍黎品裏邊，咁呢部族咧，其實喺金珠爾裏邊嘅呢部桑波呀族，其實藏文咧叫做央德巴做珠，其實意譯就係清淨和合族。其中第一品咧就係阿闍黎與手印加持呢一品。所以呢個四座上師相應法，我哋而家念嘅內容可以話係咧，呢個觀修內容啦，就有出自呢個族典，亦都有係來自呢個長師嘅封印教言、桑傑靈班嘅靜觀，仲有第八世法王同佢嘅大成就弟子嘅靜觀。但係大部分嘅內容咧，都係出自法王米覺多傑嘅。咁呢啲前面都有講過。咁法王記得啦，係佢喺度講解呢個四座上師相應法嘅觀想嘅時候，就發現咧，呢個法王確實係非常之殊勝。大概唔係一啲隨便嘅觀想㗎，的確，佢就係你可以睇到啦，就係好似剛才提到嘅一啲文獻裏邊有記載，就係為呢個桑傑靈巴嘅身像開光嘅時候，法王米覺多傑，仲有佢當時嘅大弟子，增起咗好多靜觀。咁所以呢啲靜觀嘅內容啊，就同呢一個四座上師相應法嘅觀想內容咧係一致嘅。咁大概就係將當時嘅好多呢啲靜觀嘅內容咧，就擺入嚟啦。咁呢部分咧就唔多講，但係總之就係喺呢個祈請文裏邊，佢有好多好多來自唔同出處嘅內容，尤其四座上師相應法裏邊最後有提到啊，此乃以有緣足矣而聞名之其原文，如第八世伽瑪巴云，即使於投身畜生道之眾生耳邊朗誦一次，亦能廢失種種惡道之門。之後於西方極樂淨土，至尊多傑，央金聖者觀世自在，搖身搖眼白光之臂，僅於身屈手臂之頃刻，即能接引投身至淨土。所以可以話呢部祈請文嘅加持力係非常之大㗎，所以因此咧，亦都唔需要再多講啦。至於祈請文嘅文字啊，亦都冇好多嘅過多嘅呢啲修辭，所以可以話咧係通俗易懂，好容易明白，亦都好容易咧就能夠朗朗上口嘅，而且咧亦都好容易令我哋咧念完之後就自然啦會生起呢個信心同埋呢個虔誠心，同埋呢部祈請文啦，無論你係修緊大手印或者那洛洛法等等顯密嘅修辭啦，都係可以配合呢一個四座上師相應法配合嚟修㗎。所以可以話佢係一部係同其他上師相應法好唔同嘅一部好特別嘅上師相應法。咁呢一部上師相應法可以話係咧甘倉家珠修辭嘅精髓啊！喺塔美仁波切所寫嘅四座上師相應法觀想次第筆記裏邊有提到啊。
3日3夜上座修此文，特有祈請法會之傳統。傍晚、半夜、凌晨等3次，鑼響斗策，繞行於營地，巡視所有個別之形象，處罰彼等不誦瞌睡者。此即剛倉家諸主修持。呢度咧有提到啦，楊日華、蘇日華同埋佐扎華呢3種嘅禪修者。咁當時咧，楚報子呢個時候，佢大概咧，佢哋可能冇讀過好多書咯，咁所以可能佢哋當時啲人咧亦都冇辦法解釋到好多啊。即係當時法皇喺楚報子嘅時候，咁法皇當時亦都唔係好知道。咁但係後來慢慢咧，就係知道聽到呢個楊日華、蘇日華、佐扎華。其實之前嘅課程裏邊有講過，其實就係喺第10世法皇楚恩多謝嘅上半生，當時加千大營裏邊就有楊日華、蘇日華同埋佐扎華呢3種最主要嘅禪修者啦。佢主要係修持大手印那洛律法嘅禪修者，另外仲有喺加千大營裏邊仲有禪修院嘅其他行者㗎。總之咧，佢哋就會3日3夜裏邊修呢個4座法，然後喺修呢4座法裏邊，佢哋會特別去密集咁去修持呢一個4座上師相應法，有咁嘅傳統嘅。特別就係喺呢一個傍晚，仲有半夜，同埋咧黎明嘅時候、凌晨嘅時候咧，即係就會敲呢個鑼。咁之後咧，嗰個時候啊，大家都要起身。之前課程有提到，呢啲禪修者佢哋本來啊就係不倒單嘅，佢哋好多時咧都係坐喺度，同時你腰帶亦都唔會解開嘅。咁當佢敲咗鑼之後，佢哋就會醒啦。之後呢個時候，九察師咧就會繞行呢個大營，巡視所有呢啲咧叫做呢一個咧有啲係單獨嘅禪修嘅形象，單獨禪修嘅呢啲帳篷，一個一個打開睇到入邊單獨禪修嘅行者，佢哋有冇喺度瞌眼瞓？去咁樣去巡視啊！如果佢哋喺度瞌眼瞓冇念嘅話咧，咁就會懲罰佢哋。咁我哋會睇到懲罰。咁過去係咪會用棍打佢哋啊，或者點樣咧？但係咧，喺法王米覺多傑嘅，或者第7世、第8世法王、第9世法王嘅時候，從佢哋嘅清規大型清規裏邊，完全冇睇到有叫懲罰，或者係用棍去打嘅呢啲懲罰係完全睇唔到嘅。通常呢啲懲罰係咩咧？就係要佢哋做大禮拜，或者要佢哋念多啲呢一個35佛懺等等。而唔係咧，要俾佢哋一啲咩歷史劇裏邊啊，要點樣打50大板啊，就唔係咁樣去懲罰佢哋嘅。但係咧，你真係睇翻歷代法王，佢哋好多嘅呢啲清規，呢啲戒律清規裏邊啦，啲文獻裏邊，你完全冇睇到係要用棍杖嘅懲罰。咁呢度提到予以懲罰打瞌睡，就唔係要揾棍打佢哋嘅。咁之後喺第16世法王嘅時候，咁剛才係講第10世法王啊嘛，咁點解會講到係呢一個第10世法王之後啊，整個加諸大派即係加一諸教派就式微啦。咁喺第16世法王嘅時候咧，咁喺楚報子當時食完晚飯之後咧，喺呢個護法殿咧，就會敲呢一個小鑼，就叫做咧座法鑼，一座法個座法鑼。咁當敲呢個鑼嘅時候咧，咁當時呢個寺院裏邊痴心嘅真人咧，聽到呢個鑼聲咧，就會去翻自己真寮嗰度去修一座法啦。無論佢禪修又好，課誦都好，
同時咧，呢個國娃即係呢一個咧門衛啊，佢哋咧就會去負責開門啊、守衛嘅人咧，佢就會將呢個大門閂咗佢啦，就係禁止一切內外一切走動啦。然後仲有個傳統咧，就係呢個時候門衛同埋呢個香燈師咧，係會一齊咧喺寺院裏邊各個地方巡視，就係睇大家咧係咪真係有好好咁禪修，做呢一座法課誦啊等等啦。咁法王認為呢個亦都係延續翻過去噶瑪嘉千大營嘅呢一個傳統。咁就係呢一個四座上師相應法裏邊要做四座嘅修持嘅一個傳統啦。因為過去嘉千大營就係有一個咁好好嘅傳統，但係後來咧呢個傳統都冇咗啦。但係後來法王喺印度嘅祈願法會裏邊咧，就一直都係喺度呼籲大家呢個話俾大家知，呢個四座相應法係好重要嘅，係好重要，唔係淨係對出家人嚟講好重要，就算係對在家眾嚟講啊，都係非常重要嘅。因為大家好多人都得到咗灌頂，甚至大家都得到咗可能幾百幾十個灌頂啊。因為得到灌頂之後，你都會有好多嘅承諾。其實唔係淨係得到灌頂就好啊，因為得到灌頂嘅目的就係希望能夠得到係要去修呢個密法嘅一個容許。當然得到容許，得到灌頂之後，係咪真係得到灌頂咧？得到灌頂嘅本質咧，呢個就另當別論啦。但係一般嚟講，接受灌頂就係希望得到容許，可以去修持密法。咁所以咧，你已經係一個咁嘅人啦，可以修持嘅人啦。咁既然你已經得到咗呢個容許，如果唔修嘅話咧，係唔啱噶。但係咧，你得到咗咁多灌頂，亦都冇辦法全部都要念喎。咁所以過去咧，以前嘅一啲老僧，係資深嘅嗰啲出家人咧，佢哋要念好多，佢一朝早開始念，因為得到好多灌頂，每一個都要念，佢可能要念3、4個鐘。但係法王覺得就係話，而家嚟講啊，真係唔容易㗎。因為而家呢個時代，現代大家都好忙，所以咧你好難將得到嘅所有本尊都要念。咁方法係咩咧？方法就係修持我哋根本上師嘅呢一個上師相應法。因為根本上師佢就係總集咗一切本尊嘅呢個上師，所以如果修持呢個上師相應法嘅話咧，咁就等於代表咗過去接受灌頂承諾要去修每一個本尊，你就等於做到啦。咁格魯派裏邊亦都有修呢個6座嘅上師相應法。喺乾倉家支裏邊就係呢個4座上師相應法，可以話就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就好似前邊有講啦，佢有好多好多嘅特點、特殊性，但係再講多都冇用啊！如果你唔修嘅話咧，都冇用啊！就係攞嚟同別人吹噓，亦都係冇用。所以最重要係要修持啊！所以今日就講到呢度。